呢個，哇！呢個嚟睇個蟲啊！哇！啲人坐喺度食嘢啊喂，坐喺地下度食嘅，你望下踎喺度食嘅喎，啲人咁過癮，都唔知咩日子咧，整咁多嘢反嘅。真係多人啊嘛！哇，嘈到睇唔到咩晒。即係話佢個食嘢街唔係喺正嘅顯惠街呢條街，係喺個橫街嗰度，呢啲係夜市嚟㗎。bánh nhân gian 30 kìa. 咁啊，好似啊！哇！啲人坐喺度食嘢啊喂，坐喺地下度食嘅，你望下踎喺度食嘅喎，啲人咁過癮。越南燒烤，哇幾吸引下喎！呢係豬肉嚟嘅，6萬蚊一個溫 Sir。泰國沙律，燒蝦，壽司啊！啲壽司6000蚊一件。美人餅啊，美人嚟嘅呢個。打木馬龍也帝，哇！好多人口部喺度，不過又可以呢度可以嚟喺度，因為比較多款式多嘢食啊，唔係淨係越南餐啊、泰國餐啊、日本餐啊都有嘅喎，啲民間小食。啊呢個哇！呢個嚟睇個蟲啊！哇！呢正啊呢啲。哇！生烤喎，小龍蝦，哇！呢個識喐嘅呢個。Cái này là bị nắp độc chưa? 我呢一區係賣衫褲嘅，衫褲區比較少人行啲，食嘅嘢比較多人行多啲。行咗一部分嘅食物店，而家試下行下睇下嗰啲衫褲，睇下多唔多人睇過賣嘅係乜嘢衫褲嚟嘅。女人嘅衫褲鞋襪啦，越南嘅衫啦、裙啦，15萬2件喎喺度賣，呢度賣5萬蚊一件。反而喺呢一度嘅衫褲賣嘢咧，就比較少人行多啲。食物嗰區咧就非常之多人嘅，哇！窄到你真係〜行翻呢度食嘅區啦，哇！行咗一個圈，今期呢啲叫算係大型啦，起碼有多咗樣嘢食，唔同嘅食物，就唔好似之前所睇嗰啲嘅得少少嘢，全部都係嗰幾樣嘢嚟嘅。今期又好啲，今期就可以有日本餐啊、泰國餐啊，係少，但係都係有。好唔好食咧又唔知，因為我跑緊，唔係嘅話咧我梗係食佢噶啦。嗱呢條街就係顯惠街嘅行路街，之後另外喺呢條街食物嘅地方就係一個橫街嚟嘅，就唔係正顯惠街嗰邊，所以如果顯惠街咧係只有啲節目俾你睇，所以想嚟試食啦，可以嚟啊，得幾日時間嘅，由27號到30號呢幾日時間啫，就可以嚟度體驗一下越南嘅人間食物。有啲飽飽地，但係想試下嗰個蟲，好似幾吸引咁樣喎。唔知你而家咁食啦嚇，我食過好多次啦，喺外國，喺越南第一次試食，試下買嚟食下。哇！想揾位坐曬，你都冇啊陰公。唉，試下嚿先。食過未啊？好到正咁喎呢啲嘢。蟲啊！哇！呢個蟲好正喎，好香口啊！試下呢個先。好似花生味咁樣喎呢個。啊！佢係啜啜。
裏邊有緊花生粒面啊，幾好食喎又，好脆口啊！有冇試下？正嘢嚟㗎！我喺金皮啊，就比較多嘢食啲呵，有日本餐，嗰啲啊素食6000蚊一嚿，6000蚊一嚿平啊個屁咁平。有啲牛肉俾啲啊，6000蚊一嚿唔平。 6000蚊一嚿咪6000蚊一卷啊，即係一嚿咁細嚿咁樣6000蚊一嚿啊平。點解唔係？嗱食咗啦，點解食咗啦嚇？啲嘢都係麻麻地嘅，嗰啲蟲咧我又覺得好食，佢哋又唔敢食。有句其他嘢食咧，我又冇食啊，佢哋話唔好食噶喎。所以點先唔敢喺個店鋪度咧？啲人都唔敢寫個招牌名，梗係食完驚人哋屌啊！佢又有。我話唔好食㗎啊！我唔知啊，不過價錢都唔係平喺呢度買嘢，都幾貴下㗎啲價錢都。不過你話你呢度食下開心下玩下，冇所謂啦，攞唔攞一次呢啲活動，又咪成日有咧有啲活動俾你嘅。